咁今次咧同大家咧介紹兩種咧係夏天好特別嘅一啲嘅花材啦，大家唔知有冇用過？咁第一種咧就係我手上面見到呢啲啦，呢個咧其實咧係薑花嚟嘅，咁但係咧呢個薑花咧就又叫做咧瓷玫瑰喎，即係瓷器個瓷啦。因為咧睇落去咧佢咧好似好靚啊，好似啲瓷器咁，所以就叫瓷玫瑰。咁但係咧其實佢係薑花嘅一種嚟嘅。呢個咧叫 torch ginger，即係好似火把咁樣樣啦，好似火把嘅薑花啦。咁咧其實呢個花咧就好似一般嘅薑花咁咧，其實都幾襟㗎。咁咧就大概一個禮拜到。咁咧你要注意嘅嘢咧就係咧，其實你買翻嚟咧，佢有一啲花仔咧喺呢啲花瓣與花瓣之間度生出嚟嘅。咁但係咧有時咧佢會黑咗，咁黑咗咧我哋咧就要揾個鉗啦，或者伸隻手入去咧，將黑咗嘅部分咧掹咗佢。咁跟住咧每一日就換水啦。咁呢個花咧應該可以擺到咧10日啊。咁同埋咧佢因為係熱帶嘅花啦，佢同一啲紅薑啊、河薑啊，甚至我哋平時見到嗰啲白色嗰啲好香嗰啲薑花咧，都係同一個 family 嚟嘅。咁所以咧夏天擺就會襟啲啦。咁可以試下呢個。咁啊另一種咧就好特別啦。你睇我呢個咧咁重嘅，咁咧呢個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平時會食嘅叫做 artichoke 啦，或者叫做亞枝竹啦。咁你睇見咧，其實佢食嗰個部分咧就係呢嚿嘢嘅最入面嗰啲底嘅一少少嘅部分啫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哋亦都會愛佢嚟插花。咁呢個插花咧好簡單嘅啫，買翻嚟將隻腳咧破開少少，浸咧大概1至2寸水度。咁跟住咧就每隔2日咧就換水啦。咁呢個果嘅中間咧好重嘅呢個。咁有啲咧係多頭嘅啦。咁你睇見個頭中間係咪有一撇紫色啊？呢個地方，咁呢個冧咧開咗出嚟咧，中間都有一撇紫色。咁開咗之後咧，就會喺呢啲罅呢啲位置咧，佢咧就會有一啲好似花蕊嘅嘢生出嚟。咁嗰個蕊咧係好靚嘅一個閃電嘅藍色嘅，好似人哋啲眼睫毛咁樣樣。咁生晒出嚟咧就會生到咁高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佢對花嚟嘅。咁 on average 咧平均你擺咧都可以擺成10日啊，或者2個禮拜咁。呢嚿嘢係好重㗎。咁我估呢一支呢個咧差唔多成2 kilo 㗎。咁嗰啲花謝咗之後咧，你可以將佢吊乾佢啦，咁啊當佢係乾花咁樣擺，咁就好有一個意大利嘅感覺風情啦。咁你睇見我襯咗一個咁嘅樽咧，都係好適合嘅。咁所以咧夏天咧有呢2個好好嘅推介，特別嘅推介啦，奇花異卉。一個咧就叫做瓷玫瑰，又或者叫 torch ginger， 呢個咧就好有熱帶啊泰國東南亞嘅感覺啦。另外呢個咧好重型嘅，呢個咧就叫 artichoke 啦。咁呢個咧就好有地中海嘅意大利嘅氛圍啦。咁呢個夏天咧，其實你都可以試下一啲咁特別嘅奇花異卉㗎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喺呢個頻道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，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，同埋撳埋呢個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